呢度就係怪談啦。怪談。係各位觀眾呢，就係怪談攝細腿，即係揾到兩個傻仔鬼，嗱鬼嚟嘅呢兩隻，鬼啊鬼問我哋唔該，嘿名，你等我一陣。真係隻鬼聾嘅其實。係，我就係呢度嘅工作人員，等睇住啦。食屎啊你！工作人員都要。整嘢近鏡先，各位觀眾。嗱，鬼幾驚啊！鬼識閃㗎。嗱，鬼影相啦，鬼都識影相，係咪好威先？威到你唔信啦！鬼又影相，呢度又有隻好靚仔啊！呢個好嚟，好。啊導演望我唔該，導演係，早晨你好，拜拜。係嗱，呢隻鬼勁啦，呢隻鬼放屁鬼嚟㗎，成日放屁㗎，佢啲屁好臭㗎嗱。